你好啊係你好，，OK，你叫咩名啊，好啊，姐姐？我叫 Cici，幾多歲啊？而家38，38，OK，結咗婚係未啊係？OK，有冇小朋友啊，姐姐你？有啊，有幾多個小朋友？兩個小朋友，兩個小朋友，佢幾多歲啊？5歲同埋7歲，5歲同7歲，咁而家邊個照顧你嘅小朋友啊？我老公同埋我奶奶，好，OK，姐姐，我見到你之前第一次嚟香港，係銅鑼灣係咪？啊，唔係，第一次2009到2011年係鑽石山 Diamond 呢 Hill。山係啊，OK，你照顧小朋友嘅9歲，係好，9歲嗰個小朋友男仔或者女仔㗎？男仔，男仔嘅，好，咁你係咪同佢一齊瞓啦，或者你自己有間房啊？我嗰陣時瞓喺廳嘅，哦，瞓喺廳，OK，不過有窗簾啊，係咪？有私人地唔方咁樣。係唔係，即係梳化，跟住即係日頭咧變咗梳化，夜晚咧我打開我變咗床咯。哦，OK，咁睇睇先生啊，或者小朋友會唔會行嚟行去啊？喺客廳嗰度都唔會嘅，佢夜晚我瞓覺時間佢唔會行開行開㗎。哦即係佢，OK，知呢個時間係我休息時間咯，佢唔會嗯。唔會周圍走。明白，OK，and then，你係咪同嗰個小朋友平時你都送佢翻學啊，接佢翻學啊咁樣嘅？係啊。買餸煮飯咧，你自己去嘅？嗰陣時係，我第一次嚟喺香港咧，唔係咁識自己買餸噶嘛，咁我嗯，嗰日咧係婆婆買餸咯，一齊煮飯，一齊買餸。哦，婆婆，你有時朝頭早或者晏晝會過嚟嘅，唔係一齊嘅，我一齊煮同婆婆。係哦，咁係太太先生婆婆同埋一個小朋友㗎？係，哦，婆婆幾多歲啊，姐姐？邊個啊？婆婆婆？婆係鑽石山係。60幾啦，就70到啦，我七十，70歲到啦。我74，我70，OK。不過佢健康啊，唔使理佢嘅，佢自己識。係啊，佢有得行得都係好健康嘅。所以你就即係主要照顧小朋友啫，OK。係。咁你 finish contract 啦，跟住咧第二個係銅鑼灣嘅，2011年到2012年照顧兩個小朋友，不過佢大個啦，15歲同埋20歲。OK，睇睇先生，咁你就即係專結屋企啦，煮飯買餸咁樣係咪啊？係。我想問點解你就執一年嘅姐姐？嗰陣時，嗯即係我好似唔夠時間休息咁樣，同嗯埋一時時咧，佢哋又叫我清潔佢間公司，周圍清潔咁樣咯。即係嗰陣時哦佢有個叫好似 agent 咁樣啊，所以你都係層樓嗰啲啊，所以一時有啲層樓啊，叫我清潔啊咁樣咯。OK 明白。OK，好，跟住咧你最遠啦係銅鑼灣嗰度，跟住啲第三度係 Prince Edward，即係照顧係公公，公公係公公係。91歲，佢健康㗎。佢仲健康嘅，佢仲行得走得都係 OK 嘅，不過慢啲行咯嗰陣時，因為佢90幾歲啦。OK，所以你就得你同公公兩個人喺屋企？係啊，哦，OK，咁點解就執咗一年嘅？公公過咗係啊，身。因為嗰日咧係公公仲生仔仲好嘅，咁一時咧帶我去翻大陸咁樣噶嘛，咁翻到大陸咧佢哋有個官場係咪叫官場啊？即係大陸咧有做生意，一時叫我執清潔係官場啊，幫手個阿姨煮飯啊、洗碗啊，咁我唔合格呢個，佢又叫我昔日做呢個嘢，咁我唔做啊嘛，唔啱咯，所以你都係 break contract 係咪所以我辭職咯，係啊。？OK，好，跟住咧，你最遠係提子啦，咁係沙田照顧 BB 5個月。係啊，呢個係你做多耐喎係嘛？四年係咪姐姐？呢個啊，做多4年係嘛？5年。係。
都係4年。4年係啊，OK。照顧 BB 5個月，太太先生嘅有冇公公婆婆嗰啲？係。婆婆佢有自己間屋嘅，咁嗰陣時咧都係BB 啦、先生啦、太太啦同埋公公咯，一時太太個細佬一時都翻嚟。所以煮好多嘢，不過你太太先生同5個月小朋友啫，咁婆婆公公都係住你間屋企，唔係同你一齊嘅。公公同佢哋都一齊嘅，咁婆婆唔係一齊嘅。OK。因為公公咧一時幫手我湊 BB 啊嘛。公公幫手 ，OK。好 OK。咁我買餸啦、煮飯啦，咁我公公睇住個 BB 咯。OK。公公佢幾多歲啊？應該我估係60幾歲啦嗰陣時。 60幾歲都係健康㗎，所以幫手 OK。咁你 BB 平時都同你一齊瞓啊，或者同太太先生瞓啊 ？BB？不過我自己瞓嘅。咁夜晚 BB 夜晚咧係公公陪佢嘅，咁我自己瞓啦。都係公公瞓嘅，即係廳瞓咯咁樣咯。不過有床俾我瞓嘅。明白 OK。好，跟住咧，你做完係沙田啦，你第5個喺邊度啊？姐姐都係照顧婆婆嘅。係。喺邊度？2023都係沙田嘅其實。都係沙田嘅，係咪嗰個僱主啊？係啊，都係其實係之前個僱主嘅，不過變咗咁嗰個咧個時間咧，我翻咗鄉下，咁我諗住翻香港，咁咪啊，跟住即係我翻鄉下都仲同之前個主人都仲復問啦、WhatsApp 啦咁樣啊嘛，咁佢問我哋請翻你得唔得咁樣，咁我大家 OK 噶嘛，可以咯咁。所以喺沙田嗰度你照顧個婆婆嘅，唔係照顧小朋友，小朋友大個啦，照顧婆婆。係啊，小朋友大個啦。OK。婆婆幾多歲啊嗰陣時？而家78。78，呢個係咪身體有問題啊？身體有冇問題，或者佢健康啊？身體係差啲，行咧又慢啲。咁如果行遠少少咧，佢又行唔到㗎啦，所以要坐輪椅。不過佢輪椅咧係用電嘅，所以唔使用力㗎。OK，電動輪椅 OK。所以得你同婆婆喺屋企，公公咧？公公有冇一齊住㗎？冇啊。公公同另一個小朋友嗰個一齊嘅。係啊。公公係另外嗰間屋嘅，咁我咧係嗰度同婆婆同埋佢個孫，另外個孫。OK。咁你平時都係同婆婆去做運動啊，陪佢做運動啊，去飲茶，一齊買餸。咁佢個孫咧幾多歲啊？邊個啊？另一個孫同個婆婆。佢個孫30幾歲㗎啦，唔使乜都唔使。大個。都係要俾食飯啫。係 OK。咁點解你唔練咗啊，姐姐？你點解唔做嘢同佢？老人院。去老人院 OK。咁而家你係中關澳照顧小朋友7歲。係。OK。咁7歲嗰個你係咪同佢一齊瞓啊？或者你自己有間房㗎？自己房。自己有間房嘅。OK。係。咁你平時都係送佢返學、放學啊，或者學嘢啊，出邊嗰啲煮飯買餸。係啊。我想你驚唔驚狗啊，姐姐？狗咧，如果細個咧，我唔驚㗎，不過好大狗咧，我又驚喎。OK。貓唔驚啦，係咪啊？唔驚。好 OK。好，唔該晒姐姐 ，Thank you。拜拜。